大家好啊，我係思媽，今日要同大家講咩呢？我哋睇下今日要講乜嘢啊？我哋要講下咧，幸福唔係必然。係啊。因為其實你諗下，當其時我哋都有兩個細路仔啦。係啊。咁其實有好多人出世嘅細路仔咧，好多我哋做父母嘅寄望都係想佢健健康康。係啊，梗係啦。出世即係開心心咁樣，即係就係叫做 OK 啦。係啊，呢一樣嘢係最每一個媽媽爸爸一出世嘅時候 ，BB 就係希望佢最緊要身體健康啦。但係其實相對地都有一小撮人啦，或者有部分嘅朋友咧，咁佢哋其實真係出世咧就有缺陷，或者係唔完美嘅咁樣。其實咧點解咧？係因為咧我有一個朋友啦，咁咧佢咧就係因為咁不幸咁，佢有個小朋友咧就有呢一個 SMA 呢一個肌肉萎縮症啦。咁樣咧就係因為咁樣，所以咧佢就全力咧就係投身喺呢一個機構入邊，就幫佢哋做籌款啦咁樣㗎。咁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本地嘅朋友嚟嘅。咁咧其實佢係我哋本地華人嘅朋友嘅一個仔仔嚟嘅。係啱。咁亦都係咧我哋嘅兩個仔仔嘅朋友嚟嘅。係啊。咁佢哋其實有一齊去玩。佢哋成日一齊打機嘅。一齊有玩遊戲，一齊去即係踩單車，但係當然佢就用電動輪椅，咁跟住佢哋就踩單車咁樣啦。係啦。最主要我係想俾兩個細路仔知道，佢咧係幾幸福㗎啦，佢哋兩個。咁咧就係最緊要係要感恩自己嘅身體健康，跟住去幫助別人啦。咁其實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啦，我哋個頻道咧就最主要咧就幫人同埋慈善嘢咧，係啦，就一定做嘅，係啦，就揾錢嗰啲咧就遲啲先啦，遲啲先唔係唔做係遲啲先啦，係啦咁樣樣，大家記住咯喎。其實咧呢件事咧都想講好耐㗎。係啊。其實我哋識咗呢個朋友都差唔多成2年。係啊。2年有多添㗎啦。有多㗎啦，因為其實早喺2019年嘅年尾咧，其實我哋已經第一次有參加佢哋一啲活動咧。嗰時係一個聖誕節嚟嘅。聖誕節嘅聖誕 party 嚟嘅，咁樣咧佢哋咧就喺 Monkeyara 嗰度咧一個 centre 嘅，咁樣咧就係嗰個 centre 咧就係幫助呢一類型嘅小朋友，咁佢去教佢讀書啦，教佢哋寫字啦，教佢哋一啲生活上高嘅細節咁樣啦，咁咧所以咧就喺佢出邊咧就係做一個 party 咧，就攞嚟籌款啦，咁等佢哋咧可以 cover 到佢哋開支咁樣㗎。都有好多同一樣患呢個症狀嘅小朋友都有參與嘅。係。咁嗰度仲有我記得有個 centre 咧喺隔離嘅，咁咧就俾佢哋咧即係一啲平時爸爸媽媽要放工，即係翻工啦。係。咁就啲小朋友擺低咧，就擺低嗰度嘅上堂啊、學嘢啊咁嘅一個地方嚟。咁樣咧，其實咧我都要講一講咧，呢一個 SMA 其實係啲乜嘢咧？佢咧就係遺傳性肌肉萎縮症喎。咁因為咧佢爸爸媽媽都唔知道原來自己一個隱性嘅呢一個 genes 啦。咁後來生咗出嚟之後咧，咁後來先至發現有呢個情況咯。咁其實咧，我哋都要知道呢個病咧都唔係淨係得馬來西亞有嘅。係啊，原來咧其實好多個地方都有㗎。記唔記得咧嗰陣時香港咧有一次就係話講有一個肌肉萎縮症嘅人，咁又係咁樣啦，跟住就感動咗特首，跟住特首咧就做咗一啲嘢咯。當其時係咁嘅。係。咁咧就有一個都係患有肌肉萎縮症嘅朋友。係。咁咧佢就寫咗封信，就俾特首。係。咁咧就話佢哋每次嘅醫藥費真係好貴。係啊。醫療唔到自己。啱。因為佢哋都係長期食藥嘅。佢長期食藥令到個病咧
唔好惡化，即係唔會好嘅呢個病係，佢永遠唔會話變咗冇事嘅，佢只有慢慢越嚟越差嘅，即係嗰啲肌肉嘅效能或者成個人嘅機能。咁咧，但係問題你要食咗藥咧，就要將佢延遲嗰個一路差嘅情況。咁咧，但係每一劑啲藥咧其實好貴嘅。咁當其時個特首咧就知道公家醫院咧。應該就收咗風之後知道就冇呢隻藥提供。冇嘅，要自己買㗎，喺外國度買翻嚟嘅。當其時好似特首要去到美國嗰度要運翻過嚟先有㗎。咁咧佢知道咗之後咧，咁咧就去美國好似就即係搜查咗藥翻嚟咧，就擺咗個公家醫院，就平啲俾呢啲咁嘅患者咧可以使用。咁咧如果唔係咧就其實對於咧呢啲家庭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嘅。好大負擔啊！好大負擔啊！你要諗下，其實生呢個病咧，佢係唔揀人唔揀家庭嘅，佢唔會因為你係富貴或者窮咧，咁就發生喺你身上。係啦，啱。咁即係如果不幸地你本身已經唔係有錢，咁跟住咧又會發生咗呢件事咧，對於佢哋個家庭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沉重嘅壓力嚟嘅。係啊。咁佢哋每一次要即係買呢個藥去醫療俾佢哋，而家又冇政府醫院幫到咧，咁基本上佢哋其實係做唔到啲乜嘢嘅。係啊，你話講喺香港都已經係咁喎，其實喺馬來西亞咧都有同樣嘅情況㗎。喺公家醫院咧根本就係冇可能有呢一隻藥，咁唯有咧佢哋就要自救咯。咁咧就係話講所以咧我朋友個丈夫咧，佢直情係 quit 咗份工，佢索性咧就係點咧喺世界各地度睇下有冇呢一隻藥。咁直情咧嗰陣時未有 COVID-19 之前咧，佢係搭飛機去人哋個廠嗰度啦，睇下點樣可以進口呢一隻藥嚟到馬來西亞，因為馬來西亞咧都有好多人患咗呢一個病㗎。其實佢呢一對夫婦，即係我哋識呢個朋友夫婦啦，本地患啦。咁其實佢哋自己本身喺馬來西亞咧，都係一個好專業，即係都幾高級嘅職業嘅本身做。咁就因為正有咗呢一個病嘅小朋友之後咧，其實佢哋都 quit 咗自己份工咧，兩個一齊 quit 晒。咁咧就專注咧，就淨係主力去做呢一個機構咧，去一來幫自己嘅小朋友，二來咧就幫同類型其他喺馬來西亞嘅人士，咁咧就令到佢哋咧可以得到咧唔同類型嘅幫助，係咁樣嘅。啱。當其時咧，好似話講特首話講攞藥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會有參與其中嘅，因為咧都會問下佢哋原來其他國家喺邊度攞呢啲藥咧，其實都會佢哋有參與到。喺成個即係成個唔同嘅國家裏邊，大家一齊開會，大家有聯繫，大家一齊有去傾呢件事嘅。因為其實呢個病咧，因為唔係 common 得好緊要啦，咁變咗咧唔係所有人好專注去一齊去幫呢一類型嘅患者嘅，即係你講真，你話癌症就因為好普遍，但係其實 SMA 咧唔係普遍得好緊要，咁變咗咧唔會話即係國家好多時地方如果唔會投放好多嘅資源咧去專注呢一件事嘅，係啊。所以咧，我哋都希望盡我哋嘅綿力啦，咁就睇下幫得幾多得幾多啦。同埋咧，佢個細路仔咧，雖然佢有呢一個病嘅喎，但係佢有一樣嘢好勁嘅喎，佢畫畫好叻嘅喎。你真係估佢唔到。係啊。佢咧佢嗱咁樣嘅，你要解釋下，有未必個個知嘅。係啊。呢一種小朋友咧，佢成個人咧係冇力嘅，因為佢嗰個由脊椎啦開始有問題，咁變咗佢四肢咧都發唔到力嘅。咁呢個朋友咧嗰個細路仔啦，咁佢早出世嗰時咧，其實係睇唔出嘅喎，佢咁樣。係啊，佢同普通 BB 係一樣嘅咋，當其時。佢冇分別嘅喎。係啊。咁直至到咧，我哋聽佢講啦，佢係半歲，即係6個月之後咧。6個月，因為細路仔6個月識反身啊嘛，咁佢就發覺，咦，個 BB 唔識反身喎。咁佢唔識反身嘅時候咧，跟住佢就檢查啦。係。咁佢先至發覺有呢個問題。啊。咁有呢個問題咧，你細好個 BB 好細嗰時，你唔會覺得有啲乜嘢嘅。係啊。因為佢本身你都未識行。
咁又要抱。咁但係當你漸漸越嚟越大咧，你就發覺咧，佢支撐唔到自己。咁佢變咗長期要坐輪椅啦，去大小二便可能要人幫啦。咁最基本啦嘅食飯啊同埋其他嘢咧，可能都要人協助嘅。因為佢揸唔到匙羹啦，因為冇力嘅。咁佢坐唔到直嘅，咁佢要有一啲扶持住條腰先可以坐得直啦，同埋佢隻腳係冇力嘅。但係蘇花，我最近有睇過佢哋嗰啲 Facebook 咧，佢開始有鉸到下匙羹，好犀利啊！但係一定要好輕嘅，因為其實佢哋啲手咧都即係有少少叫做好似咁樣變咗形狀。咁佢哋一定要叫做鉸落去個手指度啦。佢用好輕嘅匙羹，跟住筆落去，咁跟住先至可以擺到上嚟啦。因為佢都好努力啦。咁雖然自己有呢個病，我接受咯。咁我去努力去 train 下自己。咁你講嘅。咁你講係啱，係啊，真係。我哋識咗呢個朋友咁耐咧，即係小朋友咁耐咧，佢經常淨係識笑。係啊，即係其實我係冇見過佢唔開心同埋喊嘅喎。係啊。所以咧，如果好人好姐成日喺度哭哭啼啼嗰啲咧，我話俾你聽啊，你真係攞嚟衰㗎呢啲真係，係咪先真係？咁其實咧，佢真係嘅，我識佢咁耐咧。佢成日都好開心嘅，雖然佢淨係識講英文嘅啫，佢好少講中文，冇乜點講中文。但係佢識聽嘅。佢識聽嘅，佢識聽中文。咁但係咧，佢咧成日都係 happy face 嘅。咁咧，佢見到我嗰兩個仔咧，尤其是見到阿師弟咧，佢就非常之 like 佢。咁你就好中意同佢玩嘅。咁同埋好中意同佢交換玩具啊咁樣嗰啲嘅。咁所以咧，佢哋都係一個 good friend 嚟嘅。係啊。頭先講到佢畫畫好犀利㗎嘛，咁樣咧，所以佢爸爸媽媽咧就將佢畫嗰個畫咧就印出嚟。COVID-19咧，其實所有嘢都停晒。咁呢樣嘢咧，對佢哋呢一啲咁嘅家庭同埋小朋友咧，係好大影響。我話俾你聽。好慘㗎，因為佢成年咧，佢哋冇收入，冇一啲收入去 cover 自己嘅 expense 啦。佢哋唔止冇收入咁簡單，佢父母冇收入已經係一回事啦。咁仲有咧就係佢哋自己啲小朋友係唔能夠出街，因為佢哋好弱嘅，佢哋身體裏邊啲機能啦，同埋啲四肢咧都係比較弱啲嘅。咁咧變咗，如果真係中咗呢個 COVID-19 呢個病咧，就好慘呢個真係分分鐘真係會冇命。因為佢哋嘅肺咧係特別弱㗎，所以咧就好驚會染疫啦。咁嘅情況之下咧，佢哋成年咧應該就冇出街，都唔緊要。佢哋長期有時要檢查同埋醫療啊嘛。咁變咗佢又去唔到醫院同埋診所度檢查。咁咧。再者咧，佢又冇出過街咧，呼吸新鮮空氣喎。有時候屈喺度喎。咁其實咧形成咗好多好多嘅困難嘅對於呢啲家庭。咁佢哋嚟講咧，亦都冇乜支援，因為點解咧？本身呢啲機構咧，亦都停晒所有嘅活動。啱。咁所以咧，亦都冇啲咩 backup 俾到佢哋。咁咧。其實長期咧，其實有啲嘢咧係可以幫到佢哋。有咩可以幫到佢哋咧？你都知道佢有一個技能係好犀利。佢畫畫好犀利嘅。其實佢雖然嘅手指咧，攞嘢唔係咁叻，但係佢鉗住，因為畫筆好輕咁。佢鉗住一支畫筆咧，即係畫嗰啲水彩嘅抽象畫咧，佢又畫得好唔錯㗎喎。我見到啦，佢嗰陣時咧係因為佢畫得好靚，咁佢媽媽咧就將佢畫嘅畫咧就印出嚟啦，咁就鑲喺個畫架度啦，跟住就可以賣俾人哋，咁就當一個可以 cover 到佢嘅 expense 嘅一個途徑啦。你唔好睇小。佢咧唔係話中意畫畫。佢都係有藝術家嘅，有藝術家嘅脾氣㗎。即係佢係要有 mood，有心情畫出嚟，仲要靚先攞出嚟，唔靚佢就唔抌巢咗嗰啲嘅嚟。咁咧，佢咧畫出嚟嘅嘢咧，即係如果靚嗰啲咧，睇落去咧有畢加索嘅風範嘅，話俾你聽。因為
佢係咁樣用撥嘅形式啦，咁所以就好似一啲水墨畫咁樣啦。佢其實因為佢嘅手只能夠繞圈啊，佢唔能夠畫到直線或者乜嘢。係啱。咁所以咧，佢啲風格點話似畢加索就咁解。即係你記唔記得畢加索有一個咧咁樣嗰個咧嗰啲雲咧嗰啲咧，就係嗰隻咁嘅風格嚟。咁咧佢係好多都係呢啲嚟嘅，但係咧佢個彩色咧係做得 mix 嗰啲顏色 mix 得好靚。係喎，佢用好多顏色去做喎，好 colourful 嘅喎。咁做得好開心嘅，你睇咗落去咧掛喺度咧，其實咧都好有現代 feel 嘅。係啊，現代畫嗰啲風格嘅。係啊，因為佢係西方嘅水墨畫咁樣啦。I'm crying. 咁其實咧咁樣做完之後咧，佢哋又擺上網咧個網站啦，咁咧就會俾大家去即係喺網購咁樣嘅。咁網購咗之後咧，跟住佢就送去你屋企啦。咁其實咧最緊要就係呢樣嘢，即係唔係話好貴嘅事啦。照我嘅理解，可能100幾溝或者whatever唔上嘅價錢，但係咁樣做咧就可以幫到佢哋啲唔同類型嘅家庭小朋友咯。係啊，可以幫助呢一啲 SMA 嘅患者，有一個可以買藥嘅途徑啦，同埋可以話講令到如果譬如話有冇一啲新嘅科技可以令到佢哋呢一個病會好返啊，或者會好少少都係好事嚟㗎。其實依家科技越嚟越進步咧，已經越嚟越有多唔同新型嘅藥咧，令到佢哋咧有進步嘅。係最近我見到佢啦，其實佢條腰之前一直都坐得唔好直，好攣嘅，即係咁攣起個身咧，條頸臥唔到上嚟咁樣。但係最近我見到佢好似都坐得幾直下可以。佢好鬼努力嘅，係啊！佢又會去嗰啲游水，即係去等自己放鬆啲肌肉啊。佢媽咪又會長期喺屋企度幫佢做按摩啊。咁或者做好多唔同類型協助佢嘅嘢啊。係啊，佢哋全家咧都好 positive 嘅，就算有呢個病唔緊要嚇，咁啊全家一齊嚟面對咯咁樣嘅。咁所以咧每一日咧都有啲 training 俾佢，等佢可以攞到慢慢進步，可以攞到匙羹啊，可以。其實所以我覺得，如果自己本身係有能力，或者係即係自己都唔缺金錢嘅，咁亦即係隨時幫人都係唔影響到你嘅，即係少少錢。我覺得應該係出少少力去幫下人啦。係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出少少嘅綿力幫助到佢哋啦。即係你知道依家咧，我哋咁辛苦，搜集1萬多個 fans 翻嚟，係啊，你估就係等呢一日，你知唔知？希望大家真係可以出少少綿力啦，真係。即係因為講真嘅，即係。講真嘅，即係呢個好興唔係講真，係講真嘅。咁咧講真嘅，即係因為馬來西亞政府咧，我好相信咧，唔係話投放好大量嘅資源，係喺呢方面咧幫助呢一類型嘅患者嘅。咁咧即係所以點解佢哋嘅父母咧，先至要特登去放低一份工，唔揾錢，去幫自己之餘，去幫助其他人。好啦，咁咧我就呼籲大家啦，有錢出錢，有力出力啦。其實即係呢樣嘢咧，你唔好話要出好多錢去幫人哋，但係亦都令到自己嘅心舒服咧，就好緊要。係啊，因為其實咧講真，你只不過做咗少少嘢，但係對於佢哋嚟講咧，一個好大嘅幫助嚟㗎，係咪啱啊？啱。你聽一聽我後邊幅畫。如果你能夠做到捨得咧，你個人就非常之好㗎啦。係啊，所以咧我都會帶我嘅小朋友咧去參加佢哋嘅活動啦。好啦，咁幫下大家人啦。好啦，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